哇，咁嘈嘅我。U15嘅複賽嘅總冠軍啦。冇反應喎。嘅機會啦。我係 Ruby 啊，咁回想翻起8年前嘅自己啦，我覺得自己係非常之迷茫啦，同埋非常之自戀嘅，即係完全唔知自己做緊咩，但係又 keep 住去做緊咁樣咯。當時咧我參加 JSR 就已經有一啲馬術嘅比賽可以去觀摩啦，亦都有參觀過呢一個屯門嘅騎術學校啦。咁兩個對於馬嘅實習咧，對我嚟講都好深刻嘅，因為當時我已經對馬呢樣嘢有興趣啦。另外，亦都慢慢引申到去我而家成為咗一個賽馬記者。其實 JSR 同而家我做緊傳媒嘅工種，其實有好多嘢都好相似。近呢幾季都有得到唔同嘅機會出去海外採訪啦，亦都有去過沙特阿拉伯，有去過杜拜，亦都有去過日本。咁我主要做嘅嘢就係負責撰稿啦，即係諗下要問啲咩問題啊，就拍片同騎師、練馬師又或者馬主做訪問，去影賽事嘅相片啊。咁全部嘢都係一腳踢，一手一腳做。咁好慶幸喺 JSR 之前嘅計劃入邊咧，咁我亦都有得到唔同人物採訪嘅經驗啦，亦都有試過唔同寫專題，亦都有俾導師去修改，睇下有冇啲咩做得更好嘅經歷啦。咁呢一啲都令到我而家工作上都獲益良多啦，亦都係幫到我而家越做越好咯。咁因為喺 JSR 呢一個 program 啦，咁都好鼓勵我哋每一個學員都去勇於嘗試啦。咁有咩就做咗先啦。咁其實都好鼓勵到我嘅，有好多嘢諗得嚟，其實個機會就已經冇咗啦。咁所以如果有機會嘅話，就把握機會做咗先。